Omega 就係 Cybertruck， 好穩陣啊！你個車。如果唔想錯過最新嘅科技資訊咧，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馬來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同埋撳埋通知鐘仔啦。Cybertruck 嘅外觀咧，相信大家都睇得多，所以今日咧就唔再同大家講咁多佢嘅外觀啦。反而車入邊有啲咩咧，我哋大家咧都好好奇，不如一齊就睇睇啦。嗱，入到嚟咧，你就覺得哇，非常之闊啦！呢度呢個胎盤咧係有啲唔同嘅，佢唔係一個圓形咁嘅胎盤，咁佢呢個係採用咗個 steer by wire 嘅 system 啦，就係完全冇 mechanical connection 喺入邊嘅。總之你要控制咧，佢入邊就有個 ECU 嘅嘢，傳送啲電子信號去控制前後兩個軸嘅一啲轉向嘅。補充少少 ，Cybertruck 咧佢係有個後軸轉向嘅設計，去減低架車嘅迴旋半徑嘅。咁始终呢架车咧都成5米6咁长，2米4阔，重成3吨。咁所以喺香港嘅环境咧，可能会当佢一架轻型货车，甚至乎系5.5吨嘅车去处理咧，会比较合适。咁至于香港一般嘅道路就系阔3米3左右，咁基本上都会应付到嘅。加上佢嘅 ground clearance 有成406mm， 其实系超级高噶，基本上上上落落咧都好似要爬上去咁。其实内笼嘅空间咧系非常之宽阔嘅，一贯嘅 Tesla 简约嘅设计啦，中间咧就偷空咗好多空位啦，中间亦都加咗个储物箱嘅位置。佢嘅 infotainment system 都系一样有18.5寸嘅中央 touch screen， 咁后座亦都有一个9寸嘅 screen 可以睇到 YouTube、Netflix 等等。咁其实呢一度咧个 mon 成个 system 嘅所有 setting 咧喺晒度噶啦，咁你呢度。見到啦，所有無論係車嘅前後嘅 control 啦，咁再加埋佢嘅 dynamics 啦，咁佢會可能可以校到 off road 嘅 mode 嘅，咁譬如呢一度咧就可以校到，譬如你係行咩 overland 啊，乜嘢嘅 terrain 啊，沙定係要石地啊，咁呢一度都可以睇到嘅。界面咧操控好 smooth 嘅。入波咧都系一樣，系要喺個 mon 度入嘅。咁指揮燈亦都喺胎盤上面。如果你好唔中意呢個設計咧，咁就冇辦法啦。咁作為一個 truck 咧，呢個後座咧非常之寬闊嘅。你見到啦，一般嘅膝頭承托咧係有曬啦，坐姿咧都好舒服啦，唔會太過厚，腳位非常之充足嘅，而且頭頂咧亦都好多位嘅。仲有呢度咧，佢雖然係斜尾咁樣，好似流線型咁樣，其實係非常之多位。車頭同車尾咧各有儲物空間，而作為一架 pickup truck 咧，佢嘅儲物空間都唔少噶。你可以揀刪咗個儲物檔去維持翻個車身嘅線條，又或者係打開佢當農夫車咁樣用。Cybertruck 咧暫時公布咗3個版本，一個咧就係 Tri-Motor 嘅 Cyberbeast， 效能咧亦都係最快嘅。0-100加速咧，只系需要2.6秒。咁當然仲有架平少少嘅 All-Wheel Drive， 同埋再平多少少嘅 Rear-Wheel Drive。但系對於一架3吨重、充滿住防彈不鏽鋼嘅車嚟講咧，都不得不佩服呢一班工程師嘅頭腦，可以令佢做到咁快。至於呢個不鏽鋼嘅物料係點樣嘅呢？摸落去咧，哇，好涼，好舒服啦！但有一個好大問題就係好黐手指模。雖然佢係 bulletproof， 但佢唔係 fingerprint proof。咩事咁邋遢？最叻嘅。最後我不如講少少對於呢架車嘅感受啦。Elon Musk 曾經話過 Cybertruck 咧係 built for every planet 嘅，而喺呢架車身上你就睇到佢有一個 doomsday 嘅 mindset。所以你都可以理解到點解佢嘅車要整到 bulletproof， 個離地距咁高，車內嘅空氣會有個 biohazard mode。咁你再諗遠啲，佢發展緊火箭，其實佢可能係想將架車帶去火星度做探索車都未定。咁所以都解釋到點解個形狀咁3尖8角，岩岩慘慘咁。佢唔係要整一架好有駕駛感嘅車輛。咁所以都真係唔係個個都鍾意呢架車，不過暫時 Tesla 咧都話未有到香港嘅日子，所以大家咧都可以睇定啲先，遲啲 Tesla 喺 showroom 度有個 public review， 大家都可以去參觀一下。係咪要咁樣摁下摁下咁樣講啊？佢使唔使摁下摁下先講？徐麗，
夠姜撈埋一齊做禮年牛影一棒。Sorry， 繼續啦。換生活，落科技 ，Unwell Dash K。